Hello 大家好，我係鍾永德，又嚟到咧4月回歸所有培生 Champs 嘅時候啦。咁啊，今次咧係人人有份啦。咁上一屆嘅禮物咧就係講緊係一個去 check 啦。咁希望大家肝係冇事啦。咁今次咧遼心苑咧曾經係一會員係好嘅 feedback 啦。咁今日見到啊四海啦，亦都係去贏完嗰場拳之後咧，又接類似嘅廣告啊。周家見到好多的士啊。咁今次咧就冇理由即係四海有，咁我都會即係 support 咗我自己本身都食緊。我去日本咧係一抽二抽咁樣去食，咁係連啲架仔咧都係真係同我拗，幫佢講大佬，我得翻幾啱㗎咋，即係嗰啲日本叫咩嘰哩嘰哩咁啊，仲有咩係俾咗幾盒佢咁啊，仲有咩我自己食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呢一個係即係男女係軍用啦。咁喺介紹之前咧，我都想同大家講下，即係嚟緊會做啲咩嘢啦。咁喺測試緊嘅，因為我之前可能有幾條長片咧講翻，即係除咗 YouTube 之外啦，喺 Reels 嗰度咧，我哋都會即係拍多咗好多啦，咁亦都可能會係長少少啦。咁大家咧係即係培生 Champs 呢度係支持緊本地嘅製作團隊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係即係可能有啲片我哋可能斷咗去 IG 度啦，但係問題就係我哋亦都搞個 channel 啊，多人睇嘅 Reels 或者係多嘅一啲嘅即係 business 相關嘅嘢，好多嘢可能長少少咧，都喺 YouTube 度拍翻啦。咁啊，今日就多咗阿仔亦都多咗幾個人過嚟剪片㗎啦。咁所以喺呢個片量咧，之前見到得幾百人啦，咁個係幾 turn off 嘅，但係唔緊要，即係最緊要係我哋唔係 care 有幾多人睇，最緊要係留住嗰班人係我哋最重視一樣嘢啦。咁喺我哋開發緊有一個係類似係商會或者 community 嘅嘢嚟嘅。咁我覺得係支持我班 champs 咧係最緊要啦。咁嗰個無論收幾貴都好啦，我覺得所有3年以上、2年啦、3年以上嘅 champs 我哋到時會再計一計啦。2年、3年以上嘅 champs 咧，曾經嘅所有嘅會費咧都 accumulate 晒落去咯。咁我就真係如果可能嗰度係2、3萬蚊嘅話，咁啲 champs 係可能 join 咗1-2年，我哋就會照當大家係即係 free 翻俾所有 champs，亦都係即係感恩所有 champs 一直以嚟嘅支持啦。仲有個消息想公佈嘅。fuck 緊張我打拳，我呢幾日忙緊咩啦？我係忙緊練歌啊！咁我係人生第一次係將會做一個演唱會嘅嘉賓。咁我而家係練緊歌，我想講係緊張講我打拳。咁我記得細個成日 troll 我老母啊，我同我阿媽講：喂阿媽，我唔撈啊，我想做歌手啊！阿媽話：你太老啊！跟住咧到即係拍咗培生啦，我同阿媽講：喂阿媽，我想去紅館唱歌啊！如果紅館唱歌你點睇啊？我阿媽就話：代表香港樂壇已死咯。咁我係呢嘅好緊張咁去練歌，雖然啲歌有啲獨特啦，咁我覺得係一班好 talent 嘅本地歌手啦。咁啊今個禮拜就會去唱歌啦，咁所以呢幾日都係練緊歌。咁啊上個禮拜睇完謝霆鋒，今日喺度練歌。亦都要拍翻啲遼心丸，係啊！咁今次之後所有 champs 都食過啦，即係遼心丸可能長時間少少啦。咁今次就出咗個一盒裝，因為呢個係禮盒裝一盒裝啦。咁今次咧就係會整盒禮盒裝咧，就俾大家係送俾屋企人嘅。跟住咧就都會再加盒普通裝啦，就係俾自己食啦，或者可以兩盒都俾自己食啦。咁都講過噶啦，即係北海道遼心咧就係補肝補腎，係最天然最多維他命 C， 有防癌有減血壓，佢哋噏不出嘅好處咧都有嘅，因為中醫有講過咩有鹿茸啊、靈芝啊、虎鞭啊、乜 Q 乜 Q 啦。咁唯一咧就係海參咧係唔使還嘅，其他係食得太多又會乾啦、寒啦、燥啦。咁海參有 super food 啦，係男同女都食得啦。咁我自己又食啦，屋企人又食啦。呢 detail 行嘅嘢咧就唔抌時間啦。咁啊人人有份嘅。咁啊再一次多謝所有嘅 champs 啦，加入成為培生啦。只要咧你係4月30號啦，23:59之前參入成為培生嘅 champs 啦，就人有份啦。咁亦都係唔使抽啦。咁詳情喺 community post 度啦。再一次好感謝大家嘅支持 ，thank you。我希望嚟緊日子可以同培生一齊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，亦都好希望我嘅片可以為大家帶嚟更加多嘅快樂同埋溫暖。歡迎大家加入培生 Derek.Love， 多謝。